買佢啊！大哥成偷嘢啊！擺邊？我唔知，我真係唔知。你乜都唔知點做大廚啊？阿傑，你唔好叫我阿傑，叫我阿 Sir。阿 Sir， 我冇做大廚好耐啦。你個衰仔，大佬都唔叫聲，你咪台炮大晒啊！你唔好再搞嘢啊！傑，而家我冇再偷燒鴨，只不過係偷燒乳鴿。真係有晒吳導演嗰啲風格喎，最尾都要有啲，梗係啦，有啲白鴿。唔係點似英雄本色啊？係冇隻白鴿點咪唔語心啊！真係啊，吳導演啊，誒。不過有啲做咩事？做咩事？有啲好似冇有啲意外，冇鬆位喎。係啦，點解今日會件衫咁咧？冇彈性嘅，係咯，個浪啊唔夠深。睇住你咪你準備唔吊威呀？輸咗唔表演啊？啊？平時打關鬥啊嘛，今日我諗住打關鬥啦。我冇，我諗住嚟睇下。你通常呢段動作演員咧，啲夾位通常割開啊，之後啲橡筋位啊咁噶嘛。其實我哋啲動作演員咧，同啲服裝設計咧，真係會有啲衝突嘅，成日都，因為佢哋咧全部都行住呢個 fashion。今年興乜嘢？通常都係窄噶嘛。咁又窄到咧，我哋攝 pack 都攝唔到，有時真係夾硬搭嘅啫。呢個講你哋啫，咁但係人哋見到你頭都暈啦。人哋啲衫明明好靚，好有 fashion 感嘅，你又要夾呢度加大俾你攝 pack，嗰度要加深個浪，咁嗰條褲似乜嘢啊？係咯，咁你平時拍古裝又點解決咧？咁我通常都會同個服裝指導咧要求，即係如果拍古裝嘅時候咧，喺個鞋裏邊咧就加個 air 嘅。咁犀利？係啊，如果咪俾啲石仔揞到好辛苦喎。同 Nike 合作㗎？嚇？你點樣打啲 air 落去啊？唔係，即係叫 air 嗰啲咁嘅鞋墊啊，攝喺裏邊。哦。咁又可以高啲，咁樣又型啲。跟住咧又高啲。係啊。咁啊，仲有夠高咩？仲 OK 啦。不過算到口齒伶俐啦，今晚。係啦，講多嘢咗。係啊，開始進步㗎啦。平時兩句唔係打㗎啦。好啦，咁啊，跟住落嚟為我哋頒呢個最佳服裝指導獎係邊兩位嘉賓啊？由你講啦，睇下你記性會唔會好啲啦？就係葉問嘅。係啦。係啦。黃百鳴先生同埋真係要諗㗎，洪代琳小姐係啦，就葉問嫂非常之難得，諗都未諗過，由黃百鳴頒呢個最佳服飾真係難得。我哋呢個頒獎組合算唔算得係美女俊男咧？絕對係嘅。嗱，洪代琳，咁啊，我知道你啱入電影圈啊。咁當導演葉偉信揾你拍葉問、拍甄子丹，仲做埋女主角，當時你嘅感想係點？當時我真係唔敢相信，唔敢相信呢個角色咁重要一個角色係俾我做嘅。因為你哋每一個人對於我嚟講都係好犀利，我好中意老闆你做個開心鬼啦，同埋好中意葉偉信導演嘅之前嘅《龍虎門》啦，殺破狼啦，仲有呢，好中意甄子丹，佢做戲真係好犀利，我好中意睇佢嘅功夫片。咁我諗咁多好犀利嘅人，點解會揀一個一啲經驗都冇嘅我呢？但係後尾真係我嗰陣時咧。真係覺得好幸運，好開心啊！多謝。嗱，我同導演都覺得你喺葉問裏邊咧，真係演得好好嘅，甚至乎咧葉準師傅咧都認為你演得好似佢媽媽嘅。不過咁噃，今次最佳新人你冇份提名喎，你會有啲失望？絕對唔會啦，因為今晚咧，我哋葉問咧今次得到咁多項嘅提名，我覺得作為其中一份子嘅我都有出嚟㗎，咁我都覺得好驕傲。你咁識講嘢，影院冚撈。嗱，呢個頒獎咧就最啱你頒嘅啦，最佳服裝造型設計。不如我哋睇睇提名嘅名單。榮獲提名最佳服裝造型設計包括莊智良、黃明霞、三國志見龍卸甲。你想造反嗎？你要斬他，先斬我。張淑平，女人不壞。
係仲文、吳理路、江山美人。葉錦添、赤壁。吳寶玲、畫皮。你說這麼多人喜歡小薇，得獎者係第18屆香港電影金像獎最佳服裝造型設計係赤壁葉錦添。我唔係葉錦添，我係佢阿哥。好開心我代表阿添咧係多謝吳宇森導演，因為喺20幾年前合作咗英雄本色之後咧，其實呢次係再度合作嘅。咁我亦都代表佢咧係多謝所有參加過赤壁呢一部電影嘅台前幕後全部嘅工作人員。咁最後我亦都想將呢個獎狀咧係送俾我哋嘅已經往生咗嘅爸爸媽媽，多謝。咁我哋繼續咧，仲要頒埋最佳美術指導喎，不如又睇下片段先啊！榮獲提名最佳美術指導包括李仁港、馬光榮。《三國志見龍卸甲》，係仲文、劉敏雄、江山美人。明天還有什麼要打算？你帶我飛。葉錦添、赤壁。雷楚雄、劉京平、畫皮。麥國強、葉問。第18屆香港電影金像獎最佳美術指導都係你，葉錦添，赤壁。我真係完全估唔到佢可以攞2個獎嘅，即係因為上一次04年《卧虎藏龍》喺奧斯卡嘅時候，佢攞咗1個獎，我已經係覺得好喜出望外。咁今次尤其是最開心嘅就係喺香港人嘅地方，喺香港嘅評審之下都可以攞到呢個獎。佢身為一個香港人，佢會覺得更加開心嘅。多謝。18年可以超越我哋嘅生命，但係唔可以限制我哋嘅記憶。我哋透過菲林、影像同埋光影，見證咗我哋香港100年嘅人同埋事。有好多經典嘅場面、對白同埋記憶都留喺我哋嘅心裏面。除此之外，有好多歌曲亦都